係開到嘅。咁跟住咧，呢個訪客二維碼咧，就其實同啱先 create 一個臨時嘅 QR code 一樣嘅啫。嗯。係啦，咁可以 create 嚟緊6個鐘頭嘅一個臨時嘅 QR code 嘅。即係呢個訪客二維碼就可以臨時6個鐘啊。create 呢一下到6個鐘之後最多。明唔明啊？得，明白。係啦，咁你入翻啲後方資料啊、電話號碼啊、備註啊，跟住嚟緊嗰幾多個鐘可以用啊。如果你話想 set 得複雜啲，就去翻前個 admin panel 嗰度 set。哦，即係複雜啲就去翻 admin panel。如果簡單啲嘅，我直情入翻呢個 user account 呢個。係啦，係啦。呢個做都得㗎咯喎，簡單啲。係，但係最多6個鐘頭嘅啫。最多6個鐘，即係俾得個客最多6個鐘嘅啫。如果我喺呢個 admin 裏邊，因為如果我喺呢個 user account 裏邊去 set 嘢咧，我就最多咧就只可以俾到6個鐘佢咁樣。咁但係呢個 set 嘢係咪我一個人先 set 得咧？定係如果我同事佢都可以 set 咧？一樣可以 set 㗎，係咪？如果我同事嗰啲。一樣嘅啫，一樣。你俾呢個功能佢就可以用。咦？咁但係個客係去唔到呢一個畫面㗎係嘛？訪客二維碼呢個。理論上個客會好似你咁樣嘅。哦，好似我頭先嗰個咁，得個設備同埋得嗰個設備同埋設施同埋得個新聞，上面冇晒嘅，呢啲捷徑呢啲嘢冇晒嘅。係啦。哦。OK。咁即係其實我而家呢個唔得喎，我而家呢個未有權限喎，如果咁樣應該係嘛？我知道一陣間再幫你。好啊。係啦。咁所以咧，理論上 admin 即係你哋咧就會見到呢兩個分行啦。咁無論你喺邊度，喺 office 又好，屋企又好，你都可以臨時去 create 翻個 QR code 啦。又或者要佢開門嘅。OK， 得，明白。咁跟住咧。唔好意思啊，你再做多次搖佢開門嗰個，再睇，俾我睇睇得唔得？搖佢開門，跟住然後咧就撳落去，即係撳落去呢個解鎖。撳去呢隻 Golden Wing Door 呢個掣度。我而家撳唔到喎，我而家喐唔到喎，撳。你冇㗎？我冇啊，係你撳到我撳唔到啊，係因為個 admin 而家我冇嗰個功能啊，係 OK。撳咗之後咧，跟住就解咗個鎖啦，係咪？係啦，因為我而家撳咧，理論上就我迷倉。就開門㗎啦。哦。係啊，冇錯。即係如果我而家你而家撳咧，我迷你倉就會開到門啦。唔係啊，開唔到啊，冇電啊。係。因為我哋話而家暫時未用咧，佢幫我熄咗個總掣先。咁我開唔到啦。咁你咪撳落去，應該可以睇到裏邊嘅嘢點樣？佢撳落去。你錯誤喎。我開唔到。係啊，開唔到，因為冇電啊，佢開唔到。明白。好啊，得，知道，明白。係啦，咁跟住咧，如果啱先嚟嗰個界面咧，就係理論上你當你係客啦。係。咁有條嘅，我就係呢見唔到啱先個功能啦，就見到你嗰個嘢。咁跟住你等我陣，我 set 咗少少。你可唔可以 cap 多一次個圖俾我睇啊？邊個圖先？你啱先就 home screen 呢個設施呢一版呢個圖，我幾多次啊？我俾咗個 WhatsApp 你喎。我之前你 send 多次俾我睇睇。send 多次。好啊。即係你講係頭先嗰個我自己嗰個係咪啊？係啊，你再 cap 多一次俾我睇。整個 map。你是 QX 再入啊？咩叫 QX 再入？即係你關咗佢個 app，你推咗佢。推走佢，跟住再入個係咪？完全關走佢，係啦，完全關嘅。即係直情成個 Apps 關走佢，即係我直情退出咗佢啦。冇錯。唔使登出，總之就掛走佢啦。好啊，掛得。跟住你入去再 cap 多次都。睇下先。
走咗去，跟住咦？我有個顯示得，都係咁喎。係啊，你 cap 俾我睇睇。我覺得個名會走出嚟，因為而家。Fondy 咯，佢又走咗個名。啱係啦，我就想呢個嗰個權限嗰一層再翻嚟睇。但係呢樣嘢個名咧，我再睇睇你一陣，我再睇睇入邊度就會顯示翻個名喺嗰個位。呢個就有我個名啦。係啦，咁嗱，首先咧，如果你係個客人啦，入到嚟好似你咁樣啦，咁見到一版咁樣啦，咁咧佢右上角咧咪有個 QR code 嘅。係啊，我頭先咁講。入去咧有個快捷鍵嘅，咁入去，我 show 唔到俾你睇，因為呢一版唔可以 share。唔係，我知呢個我睇到有一個我哋公司名啦，跟住然後有我個名喺下邊，跟住有個 QR code 咯。係啊。跟住有個用戶名稱，我 cap 俾你睇啊，不如好嘛？得唔得？唔使啦，我都有。OK 得。咁你佢就嗰個人咧就嗰個用戶就用呢個 QR code 入。佢就用呢個 QR code 去 share 㗎啦。即係佢用佢。職員其實都可以用㗎。職員可以，佢跟住啲呢個咪可以入去咯。係啊，所以你都可以接用。但係呢個我如果咁樣嘅話，我呢個 user account 呢個，佢有幾多個鐘頭啊？要咁樣職員嗰啲，又係6個俾佢。呢個啊？係啊。呢個冇。長期㗎啦，呢個長期總之我而家用呢個端我就入到㗎咯喎。嗱呢個 code 而家可以 set 到每一日會 flash 一次嘅，就會更新一次。所以啲人唔可以 cap 圖放低啦，一定要翻嚟咯。咦？咁但係啲客佢都係要，即係佢都唔可以 cap 嘅喎，佢每一次都要 log in 個 app 先可以做嘅喎，係嘛？係啊。因為我同你解釋下一個點解，因為我哋唔想咧，或者有啲客人咧唔想佢 cap 低咗周圍派。明白。因為你卡咧，即係如果你用傳統卡佢就好難亂咁派一張，因為我哋又要解決 QR code 佢 digital 啦，又要可以周圍派嘅問題，我哋就將佢限時咁樣。OK， 咁你限咗幾耐？一日可以幾耐？一日幾耐啊？一日而家暫時每一日就會轉一次嘅張圖。每一日轉一次，即係每一日個客都要，即係我哋要同佢講啦，每一日你都要入個 app 啦。如果咁樣，為咗保障。其實佢每一次都要入個 app 嘅理論上。先可以攞到個 QR，明白。知道。係啊。得，明白。都唔係啊，佢有啲人真係會 cap 低嘅。佢哋我其實如果簡單，好多人都會 cap 低圖，跟住嚟到之後咁嘟唔使再開 app 啊嘛。係啊，但係都唔係話唔方便嘅，一開就喺呢度。係啊，有啲人間又話唔記得密碼，有啲間又唔記得乜嘢咁嗰啲咧。嗱，我當咁樣啦，一入嚟個 app 啦，其實咧呢度咧佢唔使入去已經可以撳呢個嘅。你見到啱先講？咦？我嚟多次。好。一撳咧，其實呢度已經有。呢度有個 QR，我見到顯示二維碼咯，已經。係啦，其實唔需要完全入到隻 mobile app，佢一撳入嚟即刻有嗰個掣，直接撳出嚟嗰啲張。係。喂，我睇下。喂。OK，明白。跟住咧，冇啦。咁其實咧，用戶最主要嗰邊係邊一個功能啦？咁有啲條款細則你都可以入翻落去嘅，關於我們呢啲資料啦。即係我哋自己入翻落去。係啊，關於你哋嘅啲資料嚟嘅，其實。條款細則，我想問咧，條款細則咪即係我哋同佢租迷你倉嗰啲條款細則啊？你知？係啊。咁我咪有排打，咁咪有排打，要我哋自己打落去 ，copy 落去得㗎啦。你 copy 落去得㗎啦。OK，得好。你哋本身應該都會有嘅。有㗎，應該有㗎。係啦，你 copy 喺後台度放上去得㗎啦。呢個就見到㗎啦。得好啊，咁聯絡我們呢啲就係我哋啲電話號碼啦，嗰啲啦，係咪？係啦，冇錯。OK， 好。嗱，咁而家咧仲有一個功能我可以講一講咧，就係呢個叫做新聞 news。我而家去翻後台度。好，即係我而家入翻去走翻出去嗰個。跟住咧有個新聞啦，而家我冇新聞。我而家喺後台度 send 俾你睇。share 多次數字。OK，嗱我哋翻嚟呢度啦。係。你又見到有個 news 嘅？係。
係啦，你可以當佢係呢個係 admin 嚟嘅喎，係嘛？呢個係 admin login admin panel。我而家又翻到去 admin 嗰度啦。係。係啦，咁咧你哋可以定期發布，即係如果係成為啲雖然一直係你哋嘅會員會見到啦，有啲定期發布一啲消息俾啲會員知道嘅。例如而家雖然一定係一啲 promotion 話，而家如果成例如而家你嚟再續租的話咧，有85折咁先講，existing 嗰啲客人啦。係。咁你咪喺度俾一個咯，例如我要喐user 某一個 user 嘅，可以某一個 user 係揀一個 user 俾佢，或者去揀全部人都收到。public 就係全部人收到。係啦，咁有個 user group 嘅嗰陣同你講。係。係啦，咁我話例如咧 say 佢唔講個嗰陣先啦，我例如大廈維修通知，就同啲人講為10月嚟緊10月1號咧有個大維修個大廈要全棟停電嘅，大家就嗰日就唔好嚟個倉度攞嘢啦。係。咁佢哋就會收到 post notification 嘅彈出嚟話，都咪跟住咩人哋可以揀問嘅，都咪你倉大廈維修通知咁樣。明白。跟住你咪入翻個內文咯，就話寫翻啲嘢咯，幾時到幾時，幾點到幾點，維修大家就呢段時間就唔好嚟啦咁樣。OK。咁佢話 translation 嘅，咁咧如果你由 title 咧 default 係即係你可以入咩都得啦。咁因為如果你呢度下面呢度啲 title translation，如果你唔入嘅話咧，全部咧佢會出呢一個中文嘅。係啦，咁如果你話入咗英文繁中，冇入簡體的話咧，咁咧佢就會出翻 title 呢個。明白。知道。係啦。呢個就叫電方。咁呢全部呢個 translation 就係一個文件。係咪啊？呢個到時先試下。係啦，跟住咧又可以upload張相嘅。係。大廈維修嘅項目，接落去就得啦。好。跟住咧有個叫做 categories 嘅嘢嘅，你可以將呢啲分類嘅。咁喺隻 Apps 嗰度咧就會有個分類嘅，例如例如啲維修通知，呢啲全 promotion 嘅通知，咁邊間咁嗰啲都可以 set 翻，將啲 news 分翻咁樣，啲人睇就會跟翻個 cat 度睇。係啦，咁呢個又可以 set 出嚟㗎啦。咁啊 set 出嚟 OK 啦。啱先 news 嘅 category 都喺呢度 set 嘅，set 翻例如啱先係維修通知啦，或者係 promotion 通知咁先講啦咁樣。咁之後再將個 news 揼翻落去 category，咁就將分咗兩。呢條家庭，呢個位，司機車用司機食嗰啲。係啦，咁我繼續啦喎。好，繼續得，知道。咁跟住咧有個 dashboard 啦，dashboard 咧就冇嘢撳嘅，純粹睇嘅啫。你會見到幾時有幾多個 SS lot 出現啦，將咗幾多個 QR code 啦，有幾多個 user create 咗啦，有幾多個 active user 啦咁。OK。SS 咧。咁跟住 OK 啦。係啦，就係咁樣啦。跟住咧呢度有個人力班，你可以搞翻上睇邊一日啦咁樣。明白。跟住我再講個 user group 咧，呢個可以用到㗎啦。user group 比較難用到係咪？係啦。好啊，咁即係唔使理佢啦。我唔使理佢啦，係咪？好，唔使理佢得。屋苑用嘅。屋苑用嘅，好。咁跟住咧呢個 property 唔使理啦。係。跟住咧 SS form 咧就係你哋嗰個會員啦。SS form。你見到有隻嘅。係。而家因為你斷咗電啦，會見到佢 offline 咗嘅。係。1200分鐘之前。咁你可以改個名啦。你想改咩名，我就幫你改落嚟。仲分裝呢個啦係嘛？可以。709
Golden Wheel Main Door 啦，我諗接跟翻呢個，前面加個709得唔得？長長呢個係咯。係啦，咁呢個龍母咩事你都唔會搞佢㗎啦。我記得。係啦。咁跟住啱先講嗰個臨時嘅交谷都有一個掣可以有撳啦，喺就撳呢個撳得嘅。係。係啦。跟住咧 notification 可以有基本用嘅。係啦，呢個咧啱先咪出 news 嘅，出個 blog post 咁樣有同成嘅。係。咁呢個咧就純粹係一則通知文字版嘅。係。係啦，咁冇得 upload 圖啦。咁呢個通知邊啲啊？呢個又係通知 user 㗎呢個。其實同頭先嗰個user group 一樣啦，係咪啊？即係其實同頭先你講嗰個 notification 一樣喎，同嗰個 news 嗰個啱唔啱啊？兩個個 purpose 有少少唔一樣嘅。news 咧，你係想佢有圖有字吸引去俾佢睇，例如啲 promotion 嘅 post 啦。或者係你嚟緊有新倉開，跟住你想通知 existing 嘅用戶話我哋邊度開咗個倉，咁你可以影相上去。咁但係咧呢個 notification 咧就可能純粹文字版啲小通知。有冇例子咧？睇下先。未諗到，但係咧。唔緊要唔緊要，即係呢個總之都係一個 create 一個 notification 啦，跟住然後咧又係一樣啦。譬如個 user group。咁然後咧就用 user group 唔係 single use 啦，譬如個 user group 通常都係 user group 啦，跟住single user 嘅呢個。呢個 single user 㗎。係啊，你可以揀某啲 user 先去直接通知佢哋。哦。我諗到有咩？我諗到有啲咩啦？有咩用啊？例如你想佢續租，你就可以一個月前你就喺度 send 呢一個邊要續租咯喎，咁大家 send 俾佢。明白。你個租約期咧就到期啦，咁然後就俾佢，明白，得啦，咁我知啦，我知。就咁樣咯呢個位。OK 得。跟住有個 lock 啦。lock 係咩咧 ？user access lock 就係睇翻個啱先個 lock 咧，就係撳咗個 user，淨係睇嗰個 user 嘅 lock。呢個係冚唪唥嘅 lock。所有人都喺個 lock 嗰度係。所有嘅 ID 啊，所有嘢都喺晒度㗎啦。所有嘅係整份 access lock 都係啱先，淨係嗰個 user。係。好。咁如果你話嚟到呢度咧，你想睇某個時間喺度轉啦，睇某一隻喺度轉啦，睇佢用啲咩方法，例如佢用卡定用 code 啊，或者 code 去 set 嘅。OK 㗎。係啦，咁你可以睇下佢係咯，可以 set 呢啲嘢咯。好。或者直接 search。好。係啦，咁跟住就啱先我咪講咧，有啲 privacy policy 啊、DNC 啊嘢咧喺呢度加嘅。如果咧你準備好咧，你可以俾我啦，我幫你加上啦。呢啲揀一次嘅啫。好啊。係啦。即係呢啲就係俾 user 睇，呢啲係俾 user 睇㗎啦，係咪？即係 user 喺個 Apps 裏邊睇㗎啦。係啊，冇錯。OK 得。咁如果你話 translation 嚟到嘅話，你英文繁中簡中咁樣。好啊，得。係啦，咁跟住 contact 啦，加翻個你 contact 邊個？係。呢個人，你有嘅時候都可以俾份我。好啊。係啦，咁之後就其他嘢就唔好嫌棄你啦。最主要啱先嗰啲日常操作，其實最主要係 user 同 admin 嘅啫。我想問咧，你嗰個 mobile app 咧，可唔可以加我個 logo 㗎？有冇得加 logo？即係譬如我一入去，但因為你我一入去係見到係 Line Smart 啊嘛，我可唔可以唔要 Line Smart 咁樣？呢個唔得啊！即係呢個一定要 Line Smart 開始啊！係啊，呢個係一個緊嘅，因為呢個 app 係 subscribe 佢㗎嘛。我哋有啲客就想自己整一個就可以啦。
自己整一個咁即係點樣自己整啊？自己跌翻入一個咯。自己哦，因為我而家用你嘅 system，所以就你一定係要用 Ice 嘛。除非我叫你寫個 TeleMake 咧，我就可以自己用一個。係啊。哦，明白，得啦，知。好得。咁應該我諗基本上都知啦。最主要我係都唔記得咗嘅，你可以 WhatsApp 我啦。咁當你有第一個客嘅時候話要入 user，咁你入邊咪叫我幫你睇睇咯。好啊，嗱總之咧首先我 admin 我要加咗我啲同事先，跟住 admin 嗰度咧有啲乜嘢功能咧，你係到時我入去望一望啦。嗱，首先個功能就一定係佢哋都要入到，佢哋一定要做 user 啦，一定個個都，如果唔係佢入唔到裏邊㗎嘛，佢用個 QR code 嗰啲。係冇錯。係啦，咁即係我慢慢再睇睇，因為都要消化下先。可以啊，我俾個 user guide 你啊。好啊，你俾個 user guide。嗰個好長嘅，可能你都唔會睇嘅，你直接問。哦，咁好長唔會睇，咁你不如你不如我直接問你方便啲嘅。係啊，咁啊你知啲說明書咯，即係例牌會有說明書，但係你唔會。